所以就大家就一定要密切咁期待啦。咁同埋應該咧，到時咧，我哋大家咧就可以嚟一個咧 Kelly 式一個 party 嘅狂歡啊！都肯定狂歡㗎啦，盡興啦！我哋新啲週末㗎啦。嗱，咁我知道咧，你為咗咧令到咧你所有愛錫你嘅歌迷咧，可以過一個好盡興嘅晚上啦。今次咧嗰個嘅舞台設計都好特別㗎，係咪啊？係，最新嘅 update 都係有一條天梯咁樣，跟住好長嘅天梯，好長，跟住咧就有時光隧道，哇！咁啊帶翻大家去呢30年我所有嘅歌嗰個場景咁樣啦。同埋我聽講係咪咧，佢會呢個天梯咧係會延伸到好遠好遠啦，幾乎係照顧到每一個歌。呢個係第2樣嘢嚟嘅，呢個係紅館第1次。有呢一個由主堂延伸到去老遠，即係連山頂嘅觀眾都會好近，中咖啡嘅觀眾都會極近。哇！咁犀利！你同山頂嗰啲觀眾可唔可以握手咁樣㗎？如果佢手長係得嘅，咁但係安全問題可能我驚佢拉我落去。係。不過中價嗰啲就一定應該，我覺得一定掂到嘅。哦，咁啊，大家記得要盡快去巴士嘅日子去。有咁多日咧，有時可以睇下前面，有時睇下中咖啡。唔同感受嘅。係嗱，咁啊講完即係舞台啦，咁啊講下歌單啦。咁我知道咧 ，Kelly 咧就開過無數嘅演唱會㗎啦。嗱，今次咧仲係30週年嘅歌唱啦。咁 Kelly 啱都講到啦，佢今次咧即係揀歌方面咧就會全部都係廣東歌為主啦。咁會唔會仲有其他唔同嘅歌咧？你覺得係一定要唱咁樣嘅咧？新歌一定要唱啦。係。咁做啲咩一定要唱？即係例如咧，大家好中意好多㗎嘛，即係好似花花宇宙啊、失憶週末啊，都未太在乎啊。呢啲都係有啦。係。新歌會唔會都有咧？新歌都會唱晒。新歌都會唱嘅。係。咁另外啦，演唱會咧，除咗 Kelly 啦好多好大熱嘅金曲之外啦，我知道咧，今次 Kelly 咧為咗演唱會咧，冇錯啦！嗱，呢一首歌咧，亦都係啦，呢個歌名啊，亦都係出自咧 Kelly 其中一首大家好中意嘅進入演唱會裏面其中一句嘅歌詞啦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到時咧都會唱呢首歌。咁 Kelly 你都介紹一下啦，呢首歌聽聞係為咗你嘅歌迷寫嘅喎。其實呢一首歌嘅原意係感激同埋鳴謝大家嘅相遇同埋相識。係。咁入行30年，即係可以有咁多嘅歌迷支持，咁實在係即係需要感激啦。咁所以就揀咗呢一首歌嚟唱。係。同埋我知道啦，即係 Kelly 係咪咁多年嚟咧，一直咧你都係會親自回信俾所有好支持你嘅粉絲。其實係啊，到而家，所以嗰個速度好慢，係啊，要寫好耐嗰封信。其實可以 keep 住咧回信俾歌迷啦，真係啲都唔簡單啦。所以咧今日現場咧，亦都有好多啦好錫 Kelly 嘅 fans 啦，專程嚟撐 Kelly 啦。我知道咧佢哋仲準備咗啲禮物啦，就想送俾你嘅。哇！好耐冇見。咁不如我哋請佢出嚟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請我哋嘅係啦，我哋有嘅粉絲代表啊。係啦，我知佢哋咧帶咗好多嘢咧出嚟送俾 Kelly 你啊！哇，犀利啊！嗱，我見到有好多唔同嘅，有花啦，有 postcard 啦，仲有啲好有心思嘅小禮物啊！係啦，不如我哋揾個代表去簡介一下今次呢個禮物啊，有啲咩嘅含義啊咁樣㗎？係招財進寶 Kelly 演唱會，見過碌正7月一齊嚟。掂個碌蔗喎，嗰度寫住。你 show 翻個。Kelly 3週演唱會 good show， 多謝晒。金鐘嘅水龍頭，Kelly，有冇？掂個碌蔗。我掂茅。仲要去埋火店。係啦，然後呢個咧係票房大賣。好，一定要大賣啦。係啦，5月7號公開發售啊，希望大賣啊。OK，thank you。哇，好開心啊！呢個時候不如大家一齊影翻張合照啦，好嘛？呢邊 thank you card 就係 Kelly，仲有張大嘅卡片啊！呢邊 thank you card 咧就係想俾翻 Kelly 今次嘅演唱會嘅簽晒嘢嘅後面係啦，並且咧如果想進入去 MV 嘅 thank you card 嘅係啦，後邊咧就有好多嘅哇！係啦，香港 fans。咦？呢啲係咪 Kelly 都要回信嘅？呢啲都要。做嘢嘅公仔，我想好啊，thank you。
哇，有個皇冠㗎。好，咁不如我哋一齊影張合照好嘛？好啦，我哋大家一齊望向中間嘅攝影師鏡頭啦，我哋影張大合照先。咦，係咪仲有份好靚嘅禮物我見到，不如一齊邀請埋上嚟啊 ！Kelly 仲有一份好靚嘅禮物啊！哇，就係30週年啦，萬人結界嗨爆紅館啊！係啊，等陣。好，咁啊，又影翻張大合照啦，我哋一齊影多張啊！好啦，我哋一齊咧就望向中間嘅攝影師鏡頭，我哋影多張合照啊！好，跟住咧，我哋望左邊，一齊望左邊先。係啦，同一個視線望左邊之後咧，我哋再 pan 過去右邊啊，望右邊嘅攝影師鏡頭。好，中間嚟多張，我哋一齊望中間啊！係啦，我哋大家一齊望住中間，係啦，有個波波嗰個攝影師。冇錯，跟住我哋仲有我哋嘅 video 啊，望咧，我哋呢一邊嘅攝影師鏡頭啦，係啦，呢個 video 嚟嘅，我哋拍條片啊，係啦，我哋可以多啲 movement 㗎。哇！多謝晒啦，咁多位歌迷啦，對 Kelly 嘅支持啦，呢個時候咧，好啦，一班嘅 fans 朋友啦，可以先休息一陣啊。講到呢度咧，我相信咧，我同大家一樣嘅都收到晒 Kelly 咧今次演唱會咧係有幾咁豐富啦。今日無論係舞台啦、歌啦、衫啦，都會以一個非常之驚喜嘅形式咧就。